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遠洋空間嘅裝修工地突擊，我係 Jack。講翻個 story 先，我哋其實同行手上咧，我哋接手咗我哋一個單位，接手嘅時候已經打拆完成啦，而且已經進行到放線嘅階段。業主喺呢個時候選擇咗我哋重新第一件事係畫過晒所有圖紙先，然後呢幾日我哋嚟到豪景花園，發現咗佢有幾個問題。咁我哋嚟到一個最關鍵嘅錯誤位置啦。你會見到呢個就係原始佢哋去畫嘅牆體啦，呢個就係我哋畫嘅牆體啦。你見到分別？如果按照佢哋去畫嘅話，去到我哋嘅呢一個原本儲藏室嘅空間，冇可能放到業主要求嘅麻雀台嘅。除咗啱講嘅錯誤之外，另外習慣上面嘅錯誤啦，佢哋應該係冇打平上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其實嗰條線咧係唔平衡嘅。我哋點去到我哋最後完成面嘅點嘅時候，唔同嘅角度，咁啊佢會差咗，令到佢短咗，所以做出嚟嘅嘢就唔完美啦。今日我哋工地突擊就嚟到呢度啦。我都唔講啦，我繼續做嘢。拜拜，我哋下次見，我哋遠洋空間。呢個暑假你去旅行，我嚟裝修。2026暑期旺季裝修預約開始啦，快啲嚟揾我哋預約免費量尺啦！